大家好，我係磁鐵強。嗱，鑑於近排咧，我喺網上咧就見到咧有啲關於咧13A 插蘇嘅過載嘅問題。咁咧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下咧點解會出現咁嘅情況啦，同埋有啲咩嘢相對係比較合適嘅方法去做針插蘇啦。工聯會職業再訓練中心而家推出一個電氣布線工基礎證書課程，屬於僱員再培訓局嘅就業掛鈎課程，適合失業待業收入人士報讀。合資嘅學員不但免學費，出席率達80%可以獲津貼，仲有就業跟進服務。課程內容包括電力法例、平安卡訓練、電學理論同埋實務布線，幫你入行做電氣工程。開課日期係2026年4月10號，訓練期共268小時。上課地點係旺角福康工業大廈120-4室。報名資格要18歲或以上，中3或者中5學歷，通過面試同埋識覺測試。報名地點喺油麻地彌敦道466號欣佳大廈1樓 C 座。記住唔好去錯上課地點報名啊！想查詢或者報名可以打熱線26388012或者23325433。有興趣就盡快報名啦！咁呢度係都講翻少少，喺屋企針插蘇咧呢樣嘢咧係唔需要電牌嘅。OK， 好啦，咁而家呢一度咧，我哋就見到啦。咁我呢一度咧就會有幾種唔同嘅接駁。咁首先我俾大家睇一睇咩叫正常嘅先。嗱，正常嘅接駁，嗱呢度就係開線啦，啲線要開到咁樣，係啦，跟住就針落去，條 fuse 要喺度，會針落去嘅，咁呢個叫做正常嘅接駁啦，係啦，咁啊冇問題嘅。咁啊，另外一種比較相對會比較好啲嘅咧，咁你可以咧就加個線針。嗱，線針類似咁樣，咁咧就針落去啦，相對咧就個接觸面積咧就相對會大好多，咁嗰個效能就會好好多啦。咁類似咁樣啦，咁呢個都係 OK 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咧，咁如果有睇過有條相片嘅時候咧，即係呢度上講啦，會留意到咧，就係有一個針膠嘅情況，咁即係話佢連線都冇開嘅，咁呢個係錯誤嘅接駁嚟嘅，錯誤嘅接駁嚟嘅，係啦，咁有機會令到咧就接觸不良咧就會發熱，發熱嘅時候咧就會產生呢個熱能咧，就令到啲膠咧就會脹咗嘅，係啦，咁好危險嘅嚇。咁另外一個咧，咁都講少少啦，大家就唔好嘗試啦。咁呢啲咧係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咧？就係以前咧有啲燒焊師傅啦，咁佢又唔係電燈佬咁變咗咧佢就隨手咧就攞條螺絲亦好2分嘅銅牛又好啦，就當咗條 fuse。咁咧呢個情況咧千萬唔好試下。咁咧呢條咁粗條銅線咧，你估計要用幾多 M 咧先能夠令到佢斷咧？好難嘅。咁根本上個條線都負荷唔到。咁更加危險，切記唔好咁樣做啊！好啦，咁講到呢一度咧，咁有少少同大家分享下針線嘅技巧，因為我哋電燈佬做嘢咧最緊要咧就針線針得實。咁好啦，咁咧如果你有虛接或者針得唔死或者針膠咧咁我可以睇睇呢一度啦，係嘛？咁呢啲就係虛接引起電弧，而導致着火嘅，我哋有時出去做維修都成日見到噶啦。點解會咁樣咧？咁我轉頭就會分享啦。以下落嚟分享啦。好，咁咧大家都睇到啦。呢度咧呢一排咧就係施耐德最新嘅 EC9 Pro、EC9 Pro 嘅系列嘅 MCB 啦。咁呢一期咧就係大熱啦。咁性價比非常高。如果想買 MCB 嘅，呢段時間入手啱噶啦，佢仲有 B 型嘅 ，B 型同 C 型差唔多價錢噶啦。好，咁廢話少講，繼續。咁咧而家咧就見到咧就針到上去啦，好明顯見到呢一度咧就係露銅嘅。咁呢啲咧就絕對唔能夠容許嘅。呢啲睇落去冇問題，但係我哋而家細心啲扭開佢睇，俾大家睇睇。好啊，第一條。針膠，
基本上係接觸唔到嘅。咁當然啦，接觸唔到嘅都好啲啦，起碼知道佢係搭唔着電啊嘛，咁會檢查啊嘛，咁呢個第一個啦。跟住第二個，咁呢個都係唔要得嘅行為。好啦，咁第二個，好啲咯喎，將條線反翻轉去，咁一邊有接觸，一邊冇接觸，咁呢個仲大鑊。點解大鑊咧？因為佢發熱，因為你接觸嘅時候咧，過流嘅時候咧，個接觸面積相對少咗比之前，咁佢就會發熱，發熱啲膠咧就會軟。跟手咧佢就會鬆嘅，因為軟咗啊嘛，你個力量逼唔到佢啊嘛，咁佢變成虛接就起電弧噶啦。呢個係最差嘅。以前好多舊式嘅裝修師傅咧都咁樣做嘅，因為佢覺得咁樣爭得夠死啊。好啦。跟住咧就路銅呢個唔講啦，係啦，咁只不過你剪咗佢之後，唔好露咁多銅出嚟，因為減少你自己咧就係觸電嘅危機。咁咧就另外仲有一個啦，正常係點樣咧？正常啱啱好，啱啱好就夠噶啦嚇。咁仲想更加好啲啦，用呢啲線針係啦，相對會接觸面積會大好多，咁亦效能亦好好多嚇。咁好啦，就睇咗呢一啲啦，咁就另外咧就有少少咧，另外咧就我哋睇過嗰啲全部都係啲多芯線啦。咁如果單芯線嘅時候咧，我點樣增加個接觸面積啦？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呢度有兩個嘅，係啦。咁正常咧，接觸咧一條都 OK 噶啦，係啦。咁如果想更加增加佢嘅接觸面積更加好咧，好似呢個你睇睇呢個有個勾勾嘅，係啦。咁變咗咧就會相對穩陣好多。咁就咁樣你嘅接觸面積亦大好多啦，咁相對亦穩固好多嘅。咁好啦，講咁多咧，點解咁做咧？就係話因為咧，咁我哋做電器師傅咧，咁最緊要針線嗰方面咧，一定要穩固啦，係嘛？因為如果一啲咧花線咧，好容易會斷咗一條芯，斷咗其中一條芯已經唔夠過啦。咁當你嘅電流過大嘅時候咧，咁變咗佢嗰條線嘅負荷就會增加產生熱力，有機會令到佢會條線嘅負荷大啦，咁會容易發生火災嘅。另外譬如睇啦，咁呢一個係我哋俗稱嘅老鼠尾啦。咁咧咁都睇啦。咁呢個位咧，咁我哋係用咗一啲線針咧，就兩條孖揸埋一齊嘅，係啦。咁我都睇啦，俾大家分享下。咁呢一度咧睇到咧就兩條就變一條嘅，係嘛？個相對嘅接觸面積就增加咗好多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咧就咁都講一講啦。咁呢啲就算你針線呢啲技巧咧，除咗你係電工需要識之外咧，如果唔係電工嘅更加要識啦，係咪？咁對自己對其他人都會相對會安全好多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咁今日講嘅針線個部分咧，就暫時嚟呢一度。咁轉頭我介紹少少咧，就係Akawa咧有啲針線嘅技巧做製嘅咧，咁我轉頭同大家分享。好啦，而家你見到呢一度咧，就係Akawa嘅智能燈掣啦。咁咧未來咧，我哋將會同Akawa咧就合辦一啲 event，咁我哋會邀請一啲師傅過嚟咧做一個認證師傅，話佢介紹一啲佢Akawa咧有時去針製有啲注意嘅技巧啦。近排咧我就收到Akawa嗰邊咧就都喺度咁講啦，佢話喂，點解坊間而家咁多師傅咧，即係佢接個智能掣咧，即係都咁困難？咁我喺呢度分享下俾大家嚇。咁Akawa系統呢個我哋已經預早 set 咗噶啦，
咁啊過嚟呢度望一望呢度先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嗱，師傅們睇唔睇到？咁我哋只不過咧就同嗰啲 two way three way 一樣噶啦，你將啲 control 拉晒嚟呢一度，咁只不過一條青線落嚟接駁啫。咁你可以當呢個掣係一個輔助就得噶啦，同一 way 嘅嘢喺嗱，譬如呢度同一 way 嘅嘢，咁你喺呢一度呢一紮度，總之就拖翻條青過嚟呢一度，就爭咗落去就得噶啦。呢個係尾位嚟噶嚇。咁另外都睇睇呢一度啦嚇。咁另外呢一度咧都可以留意到嘅，係啦。咁啊尾位又好，邊度又好啦，係嘛？咁啊最緊要咧就其實佢啲掣咧就需要一條青線嘅啫，就千祈唔好好似呢度個圖片咁樣啦，一大紮青線咧就中性線拉晒喺度，咁係錯誤嘅。咁大家如果咧就對Akawa嗰啲智能掣安裝嗰啲咧就有疑問嘅時候咧，歡迎聯絡我哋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遲少少會整一個Akawa 磁鐵強工作室同Akawa咧有一個安裝嘅師傅嘅認證。咁啊遲啲再同大家見面。好啦，今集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